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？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點啊？心妹啊嘛，邊阿妹？醫生話我隻手度吞少少。你哋兩個啊，原來一直喺後面跟住我㗎。點解你可以見死不救㗎？直情唔理我。我係你個妹嚟㗎。其實一直以嚟，我以為佢只係想嚇下你，佢唔會真係傷害你。你哋兩個都係我至親嚟嘅，我點會俾你哋冒險啫？但係即係我個情況實在太危急，我都控制唔到。咁點解你唔可以一早話俾我知啊？呢件事咧，越少人知越好，費事打草驚蛇啊嘛。唉，對唔住啊妹。break 到你嘅心啦，唔使用隻手遮住塊面啊，只要你自己覺得啊冇面見人啊。咁你真係唔嬲我啦係咪？原諒你一次啦，再有下次啊，真係同你反面啊！話俾你知。仲點會有下次啊？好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冇事。寶叔咧，佢係咪真係老千嚟㗎？係咪真係翻嚟諗住呃我哋屋企錢㗎？咁佢而家點樣啊？拉咗翻差館，Martin 同佢落緊口供。大佬啊，我知你而家好唔開心啊，但你真係唔使理我㗎，我冇乜事啊。不如你翻差館睇下寶叔有咩可以幫到佢手啊。OK，咁我翻去先，你多啲休息啊。差粉睇住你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點啊？隻手仲痛唔痛啊？梗係痛啦！大佬個筆我就唔同佢計，但係你真唔得啊！你點可能啊？睇住我俾人鉗制住，乜嘢都唔做，咩都唔理，一啲都唔關心我嘅，點解啊 ？sorry，我關心你㗎。我幾想頭先俾人挾持嗰個係我啊！我諗住落去救你，不過你大佬撳住我啫。賴落大佬嗰度，我唔理啊！總之你而家講咩都冇用啊！我就係知道我而家隻手好痛啊！我就係記得，當我有生命危險嘅時候，你就唔出現，咩都唔理。你大佬係我上司嚟㗎嘛，佢講嘢一定要聽㗎喎。其實最衰都係叫你晨早嫁俾我啦，交俾我做咗我老婆，咁我咪同你大佬平一平咗咯，因為我變咗個妹夫嘛，係咪先？咁我救你天經地義，佢又唔會阻我啦，係咪？咁會唔會開心翻啲啊？唔會啊！唔會咩？唔會啊！錫翻應該會好啲啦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唉，我以為你手藝好巴閉，又話喺大陸識咗咩煤礦場嘅大有錢佬喎，原來係老千嚟嘅。今次啊，俾你手業啊，累死我哋啦！我話手業啊，都係受害人啊，佢都俾人呃啊，有心人裝冇心人，有乜辦法啫？阿嫻嗰個前夫啊，估唔到佢再翻轉頭嚟呃多我哋一次。阿花，聽到差佬講，姚天寶係同個老千人一伙嘅，呢件事到底點啊？你點都俾佢交代我啊！阿嫻，當年咧我就聽你講，你話你老公係死鬼咗，我先話放心俾個細佬娶你。點而家失驚無神咧？你個老公係生啱啱翻嚟，仲係老千添嚇！你點搞㗎？真係離譜嘅。我真係想問你一句，你知唔知你前夫翻嚟係為咗呃我哋錢啊？你係唔知嘅，咪同我哥講咯。媽咪啊，都唔關你事，咪話俾你知咯。你睇佢唔出聲即係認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嚇我啊！我哋程家有咩對你唔住啊？幫你養大個仔，俾咗成頭家過你，你仲要夾埋前夫嚟呃我哋嘅錢，你係咪人嚟㗎你？唔知
止添啊！嗰個寶係學心個親生老豆啊，挽下手學心都有份啊！因為關大佬事啊，係大佬親手拉寶叔㗎。一啲都唔關阿心事，你哋冇亂諗。佢乜嘢都唔知，佢乜嘢都唔知。所以冇事啊嘛。你翻嚟啊！啲差人有冇難為你啊？媽，我冇事，班老先拉晒。唉，咁好咯，執翻身彩又冇唔見咩錢。唉，日防夜防，家賊難防啊！唉，又點會估到啊？有人全家總動員啊嚟黐我哋啫。學心，你又話讀心啦，咁叻睇人嘅心，睇唔睇到你阿爸有心嚟呃我哋啊？神又係你哋，鬼又係你哋。你點做阿 Sir 啊？你問下你阿媽，佢知唔知啊？個姚天寶啊，係翻嚟呃我哋酒樓嘅錢㗎。如果佢知㗎，你咪拉埋你阿媽咯。係啊，媽咪啊，話俾佢哋知你唔知啦，話俾佢哋知啦。講啊！出聲啦！出聲就知啦，知啊？講啦。我知，其實我一早就知道阿寶今次翻嚟係有心呃你哋嘅。嚇！咩話？你真係知㗎？不過唔關阿心事。乜嘢都唔知，佢真係乜嘢都唔知，一切都係我錯，我唔啱，我好對唔住，我對唔住呢啲情家，對唔住。媽，啊！你咪追你老婆啊嘛？咁我老婆要唔要都罷啦。我哋全家人都撐你㗎。嗱，如果你追翻你老婆翻嚟咧，我哋唔會認你呢個細佬㗎，話俾你聽。你夠膽你入去啊？你哋講夠未啊？係冇錯，姚天寶可能同啲老千有關，但係你哋點可以將成件事掛落大佬同四嬸度㗎？唔怕老實同你哋講，如果今次唔係大佬出手幫我哋唔見錢不特止，我可能連命都冇埋。你講咩嘢啊？咩命都冇埋。秋兒，究竟件事係點嘅？媽，媽咪，媽，對唔住阿心。阿媽今次真係錯得好緊要，我唔應該瞞住你。其實我一早就知道你阿爸今次翻嚟係要呃大雄圖嘅錢，但係我真係講唔出口。係咪阿爸一直威脅住你？唔怪得知你近排古古怪怪咁啦。你一出街你又話要陪我，又話俾錢查分佢買樓做首期，又話將我交俾佢。原來寶叔一直喺度威脅緊你。其實如果我早對你坦白，係咪唔會搞到今日咁嘅田地啊，仔？媽，你唔好咁怪自己啦。你唔講件事出嚟，你又唔想我知道個真相啊嘛，我明白噶。你知道我一直等緊阿爸翻嚟，如果俾我知道佢係一個老千嘅話，我會好傷心。所以嗰喺廟街，你見到佢出現，你好緊張好驚，你都冇將個真相講出嚟。媽咪啊，都冇人怪你，你唔好喺度怪責自己啦。其實我好多次想話俾你聽，我叫你唔好再見呢個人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佢唔係個好人啊！但係我點講得出口啊？我以為自己咁樣做可以令你嘅傷害減到最少，但係而家傷得你仲深。媽，以前更艱辛嘅日子我哋都捱過，呢一關我哋都可以，冇事嘅。我會搬翻嚟住，陪你哋。好嘢，大佬又搬翻嚟住，咁我哋一家人又可以喺埋一齊咯。就算你哋唔怪阿媽，但係你哋爹哋一定唔會原諒我。爹哋有咩啫？正話嘅情形你哋都見㗎啦。如果比以前，佢一定會為我出聲嘅。但係頭先佢説話都唔多句，佢一定係好嬲。我話爹哋冇事就冇事，你見佢幾可嬲啊？佢冇脾氣嘅。大佬啊，我同媽咪咧而家翻屋企先，你翻去大伯嗰度接爹哋翻嚟啊。爹哋咧，阿老豆話想喺大伯度住多幾日先。我係大伯佢哋又唔知喺爹哋面前講咗啲咩啦。你爹哋個心梗係有條刺。媽咪啊！媽，老豆冇嘢噶，正話首頁都打電話俾我，話已經向大伯解釋清楚噶啦。可能老豆一時諗唔通啫，你俾啲時間佢啦，佢冇事嘅。唔敢怪佢，一定我自己衰。你唔好再咁諗啦，件事已經過去咗啦，冇事噶啦。你都唔
唔關你事嘅。係啦，你早啲休息啦，好冇？其實你唔使嚟睇我啊！阿爸搞成咁，係阿爸自己造成嘅。你隻右手呢一個身體語言話俾我知，你好內疚，你好羞愧，你對你自己所做嘅事係充滿晒歉意。做我哋呢行，可以講係殺人不見血。幾多人喺一夜之間俾我哋呃到傾家蕩產，跳樓嘅跳樓，燒炭嘅燒炭，但我哋連眉頭都唔會皺一下，因為已經習慣咗對任何人、任何事都冇感情。但係嗰日海邊，當你攞張支票俾我嘅時候，我真係有啲感動。嗰個時候，我先至感覺到咩叫親情。嗰啲錢我預咗俾你，我會等你出嚟，親手交俾你。傻仔，阿爸都唔知要坐幾耐，筆錢擺喺度會貶值㗎嘛。筆錢你唔使俾我啦，留返自己用啦。我話過，你坐幾耐，我喺度等你出嚟。到時候我可能再係警察，哇，或者咁啊，我哋兩父子一齊搞啲小生意做，好唔好？好，好啊，好啊。到嗰陣時，你唔好再呃我冇錢啊！唔會嘅，阿爸出返嚟嘅時候，一定唔會再呃人，一定唔會。死者係咩人啊？佢係東二塘深水埗話事人，炭追嘅頭馬軍佬。軍佬去泰國華僑，炭追身邊有金牌打手，打機好勁，啲太仔有時都唔舉手。佢係俾人間山打死嘅，腹腔斷咗6條肋骨，而且仲有一個好明顯嘅腳印。佢應該係俾兇手用右腳踢斷6條肋骨，然後撞埋牆度，後腦受到嚴重撞擊致死。冇錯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初步估計。仲有死者雙手雙腳關節斷晒，相信喺死之前呢已經俾兇手打斷晒。好明顯，死者死之前，兇手接觸過佢。咩人咁大仇口啦？唔該。曉 Sir， 呢個軍佬平時做嘢又狠又辣，周街都係仇口，好多人都想殺佢。可能係私人恩怨或者係社團仇殺，鬼打鬼。你仲有冇分咩啊？反正咋？肯追，快翻啲啊！收聲啊！我兄弟你俾人對冧咗，一嚟同我擺路掣，左頭左勢，告你濫用職權啊！江州律師嚟，我哋係要制嘅，都等我哋做完嘢先啦。查咗咁耐，查到邊個對冧軍佬未啊？少少咁啦，不過唔話俾你知。咁即係唔知啦，知你班廢柴做嘢，死得啦！講咩啊？冷靜啲啊！收聲啊！好，你哋唔俾我做嘢啊嘛，我就自己去做。炭追，你想去太子嗰間桑拿嗰度揾佢送軍啊？你講咩啊？你以為軍佬係佢隊冧啊？大家都知道㗎啦。雖然你哋同一個社團都唔妥㗎，我勸你咧翻屋企沖翻個凍水涼，唔好咁扯火啦。好。曉 Sir， 你懷疑佢哋東二塘鬼打佢？有可能。你而家最緊要阻止阿炭追去搞阿太子。你哋兩個去阿太子開嗰間桑拿度揾佢。我明白你意思。
揾太子翻嚟，除咗可以問佢攞料之外，仲可以阻止炭疽解體。陰公啊，差人做埋黑社會保鏢。做嘢啦。Yes sir。如果唔係你哋通知我真係唔知軍佬出咗事。你真係乜都唔知？我尋晚食完飯之後走出去揼骨，揼下之後就瞓着咗。唔係你哋吵醒我嘅話，我都唔知瞓到幾時。喂，唔信嘅話揾人 check 下我都得㗎。間桑拿係你嘅，成間桑拿都係你啲僆，你想點講就點講㗎啦。你唔係懷疑我同軍佬嘅死有關係嘛？軍佬幫炭疽叫佢哋啲僆，有數過你啲場，搞到你冇生意做，你不嬲都想去死㗎啦。仲有啊，係人都知你同炭疽929骨，大家雖然同一個字頭，但係都不嬲唔妥嘅。雖然我同炭疽啦係有時都會嘈一兩句，不過大家冇擺喺心裏邊㗎。咁自己兄弟出咗事，我嗰兩日一定會送翻柱香俾佢。我勸你都係唔好去咯。我哋收到風，炭疽將軍佬單嘢入咗你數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我行得正企得正，邊度都唔怕去。咁如果唔係你做嘅，會係邊個做啊？炭疽同軍佬咁多仇口啊，就係街外都有幾份人想買佢哋啦。但係1個月前左右啦，軍佬搶咗屯門車頭批丸仔，車頭後尾知道係炭疽叫軍佬睇佢眼眉。啊，仲有銅鑼灣潮哥，佢老婆跟咗軍佬嘅，潮哥想殺咗佢好耐㗎啦。仲有一個叫做海嘅，最近啱啱放監，以前係炭疽頭馬嚟嘅，好幫得手。阿海，佢叫趙文海，出面啲人叫佢做海哥，好打得㗎。不過有一次咧，幫炭疽做嘢嘅時候啦，一時重手咗頭，被判嚴重傷人，判咗6年。喺佢喺法庭上邊啊，口口聲聲話人屈佢嘅。邊個屈佢？佢話炭疽咯。佢話翻出嚟之後啦，一定揾炭疽報仇，仲係殺咗佢添。呢幾個人就係太子提過同炭疽曾經有過節嘅人。呢個太子有咁好死放咁多料出嚟？馬氹啊，9成9流料嚟嘅咋？你同阿太子問話嘅時候留意到啲乜嘢？佢雖然話會去拜軍佬，亦都話軍佬係佢好兄弟，但係佢一路講嘅時候，眼神係帶住笑意，好明顯係貓好老鼠。咁即係話軍佬嘅死，其實對太子嚟講，佢都開心嘅。嗱，炭疽點解冇咗個頭馬，即冇咗隻手一樣？而太子一路都係俾炭疽撳住，冇啖好食嘅。睇嚟佢都忍咗好耐。你係話其實太子都有可能暗中揾人買起軍佬？我唔排除呢一個可能性。嗱，佢主動咁合作，俾咁多料我哋，其實係一種心虛嘅表現。佢係想做一個假象，俾話俾我哋聽，你即管查我。咁佢其實咪最有可疑？而家呢個階段咩可能性都有。嗱，佢提及嗰個趙文海啦，我知道佢啱啱放監出嚟嘅，其實佢都有可疑嘅。小芬諗緊咩？太子講過嘅人都有嫌疑，包括佢自己在內。但有一個可能性好低。邊個？趙文海。趙文海，炭疽以前嘅頭馬。佢本來咧要坐6年監嘅，因為監獄咧行為良好，所以上個月咧就提早放咗出嚟。佢放咗出嚟冇幾耐，軍佬就出事，佢嫌疑都好大喎。唔會係佢。點解你咁肯定咧？佢隻腳跛嘅，行路時候都趌下趌下，點睇得死啊？你點會知㗎？中學嘅時候佢有啲師兄嚟，放監冇幾耐我撞過佢，估唔到隻右腳都廢咗。趙文海嘅花就交俾你。嚇！我對你有信心喎，公私分明。唔該，一底雞蛋仔啊！多謝。多謝10蚊啊！快啲啦，夠晒鐘遲到啦！誒，炒粉咁啱嘅，我哋食嘢嘛？唔啦，啱啱先開檔嘅。陪你啊，幫你收檔。好啊，整件啦，仲脆啊。好啊，多謝。做咩？食。個細路女係我個女嚟，叫做嘉嘉。拖住嗰個咧？佢婆婆。你做乜俾佢哋？唔想要翻個女咩？係佢婆婆唔肯俾我要翻個女。你知道你日日都會經過嗰度，所以就喺嗰度擺檔，趁機會望下個女。我每日只有嗰個機會
先可以見到佢。點解佢阿婆俾認翻個女啫？佢話我以前害死佢個女，又知我入過社團，驚我帶壞個女。其實單嘢點嘅啫？同你作奸有關嘅。唔好再睇以前嘅嘢啦。我而家咧就係想重新做人。我知道賣雞蛋仔咧係好辛苦，但係我都知道有好多人賣雞蛋仔可以賣到有一間鋪頭仔嘅。我遲早咧都有機會有一間屬於自己嘅鋪頭，咁我就可以抬起頭做人，認翻自己個女同埋見翻佢婆婆。想開鋪，因為同我講啦。我想靠自己。識你咁耐仲係咁硬頸啊！點啊？今日專登嚟揾我，唔係就係諗住請我食飯咁簡單啊？唔係喎，真係有啲嘢想問你喎。如果問我以前嘅嘢就唔好講啦。我知你有好多人唔想提，你唔想提點解會俾人屈？你唔想提點解會坐監？你唔想提點解老婆俾人對冧？但你今次一定要俾我幫你，因為你真係好麻煩。有咩麻煩啫？幾衰幾折墮嘅嘢我都試過晒啦，我仲驚乜嘢啊？炭疽個頭馬軍女，尋晚俾人懟冧咗。你同我講呢啲嘢做乜嘢啫？我同啲社團嘅人都冇晒聯絡㗎啦。知，咁你識唔識佢？我識佢，但唔係好熟㗎咋。咁你出翻嚟之後有冇見過炭疽？你今日出嚟就係想錯我料啊？唔係錯你料啊！太子話你同炭疽有仇，仲話你喺裏面講過一定會懟冧炭疽。係炭疽有好多仇家，未必會咬定係你做。但你根據你知佢份人嘅，有殺錯冇放過，一定搞你嘅喎。咁如果你真係要搞我點啫？我有得避咩？得㗎啦，曹兄弟唔好講呢啲嘢啊！咁咪下次冇機會大家坐埋一齊嘅啫。唔講，嚟飲啊！有杯要揾你啊！哎呀，講來講去都係三幅被，咪鬼睬佢啦！哎呀，你刪咗啲人咪揾我唔到咯。揾你唔到咪仲好，費事嘈啊！我哋日日陪你打牌、食天九翅、食龍躉，呢啲先係自己人啊！我哋啊撐你噶啦！阿康都冇話日日包心似肚，好似係你兩個要叫啫喎，仲有埋我數添。總之咧，我哋大家食得開心，你唔會悶噶喎。嗱，而家你住喺大哥度，我哋日日陪住你。而家你應該知道邊啲人係對你好，邊啲人想害你。我哋咧就一家人啦。Kevin 啊，聽日陪阿細舅父去阿行嗰度執埋啲行李去阿大舅父嗰度住啊！嚇，但係喂，你唔係想翻去係嘛？唔好翻去啦，盞眼冤啊！阿康啊，聽我講啦，一於同你老婆同阿皮兒仔斷纜，你幫人養老婆同個仔都養咗咁多年啦，乜都夠啦。出邊靚嘅聽話嘅大把，你驚揾唔到咩？咁 Pearly 咧，佢係細舅父親生嘅喎。嘿，講咁多嘢做咩啫？幫我換個杯熱茶。究竟你哋搞緊乜嘢㗎？個個要四叔留喺度打麻將，其實四叔嘅心係想翻屋企嘅。我都同你哋解釋過啦。如果今次唔係大佬幫我，而家仲周身禮啊！你哋唔好再當大佬同四嬸係衰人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仲好講，就因為你唔識睇人先俾人呃。阿心佢兩仔乸而家唔呃你四叔啊，唔代表佢以後唔會呃嘅。冇人啊會擺個隨時會爆嘅而揸喺身度啊，仲係兩個添㗎嘛。但係成件事真係九爺，唔好淨係手指咬出唔咬入先得㗎。你做乜事唔聽我電話啊？佩兒啊，其實咁大個女都係咁嘅，入嚟又唔敲門，人又唔叫，冇大冇細，冇規冇矩啊！我諗住揾爹哋翻去啫嘛。你阿爸唔會翻去㗎啦，佢費事對住你阿媽同你阿哥，佢話費事嘥氣喎。你阿爸唔會跟你翻去㗎啦。陣間咧，我哋幫佢背埋啲行李過嚟我屋企啊。係咪真㗎，爹哋？打牌打牌啦！你翻去啦，講咁多啦，係咪你阿爸趕你先肯走啊？爹哋啊，冇牌到你。而家風頭火勢啊，遲啲先揾個機會同你阿爸傾啦。翻去先啦。真係好擔心啊！我親自去大雄圖接爹哋翻嚟，佢都唔肯。細伯都係嬲下啫，老夫老妻嗌交，好快冇事嘅。
佢哋兩個或者好快冇事，但係我同你嘅事就有排解決唔到啦。我哋有事咩？嗰日啊，你見死不救，一啲都唔關心我嘅。我咪同你講咗咯，嗰日我想落去救你㗎，你大佬撳住我啫嘛。你唔好賴大佬啦，大佬已經夠煩㗎啦，寶叔又俾人拉咗，媽咪爹哋又唔肯住埋一齊。係啊，你成日見到大佬㗎，佢見點啊？唔過有嘢喎，佢 EQ 咁高。我近排猛 call 你，做乜事唔復 call 啊？好忙咩？叫你出嚟，你話唔得閒，做乜事啊？嗱，你冇呃我啊！爹哋嬲咗媽咪都係因為媽咪唔夠坦誠嘅啫。唉，近排有個好耐嘅朋友，啱啱放咗監，佢好似同呢個社會脫晒節咁，咁咪睇下佢咯。乜你有朋友坐過監嘅咩？以前中學我啲師兄嚟嘅，仲一齊入警校。咁好，你做警察做乜事之後會坐監㗎？唉，講起嚟係長篇。後尾佢冇做差人，走入黑社會。我嗰陣時覺得佢無端端有個好人唔做，走去做古惑仔。但係最近見翻咧，先知道誤會咗佢。坐監嗰陣咧，老婆無端端俾人懟冧咗。本應仲有個女嘅，但係佢岳母又覺得係佢害死佢自己呢個老婆，咁咪唔俾佢認佢個女咯。咁慘啊！慘㗎，所以咪成日陪住佢，睇下有咩幫到手咯。咁朋友有事就應該幫手嘅。嗱，你話㗎，唔好怨我啊！應該講就講晒啦，唔好再問啦。應該講就講晒，咁唔應該講嗰啲係咪仲有好多啊？都幾無賴㗎喎。老豆，阿心，咩嚟啊？你阿媽叫你嚟㗎？老豆啊，你幾日冇翻屋企啦？阿媽好緊張你啊，成日都悶悶不樂咁，翻去啦。你唔使咁緊張，我冇事。首葉已經同我講好幾次㗎啦，佢好咗你出手幫佢，我哋先唔使俾人呃啫。其實今次呢一件事，阿媽都係被逼。佢唔講個真相出嚟，除咗係唔想傷害我，亦都係為咗屋企。阿爸曾經威脅佢，話如果唔幫佢，就會對你同阿妹不利。所以阿媽咁做，都係為咗保護我哋。係，就算佢100個理由都好，但係我哋做咗夫妻咁多年啊，佢做咩唔話俾我知啫？如果佢話俾我知啊，最低限度我可以同佢分擔一下。阿媽就係唔想你擔心，所以老豆你唔好亂諗嘢啦。咁夫妻之間唔係要坦誠？老實講啊，我從來都冇懷疑過佢啊會呃我錢，我亦都冇懷疑過啊佢會同我煲藕斷絲連。但係今次佢咁瞞住我真係好嬲。其實我之前都有誤會阿媽，我覺得佢對阿爸好絕、好不近人情。有一日，我喺廟街度撞到阿麗仙姐，之前阿媽嘅死對頭咧，原來佢有病，阿媽就幫佢義唱。我覺得我真係怪錯咗阿媽。我應承咗阿妹一定要帶你翻去，你跟我翻屋企啦。但係佢個個一番心意要我留喺度，而家突然間跟你翻去，你喺大伯度住多1、2日就話冇所謂啫。你再住落去嘅話，人哋都嫌你煩啦。咁又係嘅，我幫你執啦。我唔使都得㗎啦。唉，係啦，我唔知係咪咧？哎呀，打麻雀打得多啊，打到我腰酸骨痛啊，好似傷緊條腰咁樣啊！聽日咧我就要去睇醫生，可能夜啲先嚟得啊。你整親條腰就唔好再打啦。哦，誒唔緊要，小意思啫，冇問題嘅嚇。誒媽，你帶去邊個？冇，我 cancel 張澳洲嘅機票啫嘛。嚇，咁航空公司咪要罰錢咯？都成1000幾2000人嘅喎。罰錢咪罰錢咯！喺呢個時候啊，我點可以抌低你細舅父喎？家姐啊，你唔使成日陪我喎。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話咗撐你就要撐你噶啦。去旅行喎，探朋友幾時都去得啦。你四叔，你唔舒服啊？我冇，可能攝親凍親下啫，冇乜事嘅。你會唔會流感㗎？姑姐啊，不如我陪你睇醫生啦。我唔使，我自己去得㗎啦。大哥，我出去先嚇。哇！佢咁咳法，我哋日日咁同佢打麻雀，用乜嘢惹埋我哋㗎？咁我哋話咗同佢打麻雀啊嘛，如果依家唔同佢打，咁即係嫌棄佢。又我都俾晒説話佢聽㗎啦。如果佢醒目嘅，佢自己都識得搬走㗎啦嘛。哦，原來你哋打龍通嘅。你唔好亂咁講嘢嚇。係你惹佢翻嚟㗎，你好搞掂佢啊！
爹哋，你終於翻嚟啦！一天都光晒喎。我煲咗粥俾你食啊！我知道感冒梗係冇胃口，不過都要食啖粥㗎，我筆俾你啊。唔使啦，我想唞下。咁都好，唞下先，一陣先食啦。嚟，休息下啦。原來你搬咗咁多嘢嚟阿爸嗰度，諗住長住，一次過搬唔晒啊仔，我諗咧要搬多幾次啦。唔緊要啊，雖然租約滿咗啫，但係鎖匙都未交翻俾佢，仲可以有幾日時間。唔係，麗芳姐，你幫多我幾日？好似係你個同事啊！真係唔得啊！我真係幫唔到你噶啦。係咁啦，拜拜啦。喂，芳姐。Phoenix。Yu Sir，Auntie，咁啱嘅。正話咩事啊？個方姨咯，我鐘點嚟㗎，佢幫我去湊 Jackie 仔。佢最近咧新抱生咗個孫，佢話要翻去睇住個新抱同埋個孫喎，得閒幫我湊仔啊！我叫佢俾多幾日時間我都唔得啊！而家個 Jackie 仔冇人湊，唔知點算。不如咁啦，你帶 Jackie 仔嚟我屋企，我同你睇住先，咁你咪可以慢慢揾個鐘點咯。你幫我湊仔啊？冇問題喎。咁麻煩晒喎。不如咁啦，你今晚帶個仔嚟我哋度食餐飯啦，好冇？今晚？嗱，因為我先生咧就未見過 Jackie 仔嘅，我想佢兩個見下面先咯。都好喎。嗱，之前太紅圖單 case 你都算幫過我手啊，我應該請你食飯㗎。嗱，呢家媽開到口啦，嗰餐飯當係我請咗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晚見啦。我唔同你哋講住啦，我趕住要接個仔放學。我車你。唔使啦，你車 Auntie 得啦。拜拜。一講到 Jackie 咧，佢就好緊張。哎呀，邊個做媽媽嘅唔緊張啲仔女啊？你而家咁大個啊，我咪一樣咁緊張你。你想食啲咩啊？雪糕。唔使理佢啊，佢實係咁答㗎。我哋雪櫃有雪糕喎。哎呀，不過食晒添。唔使驚咯，我陣間幫你買咯，好唔好？你中意食咩味道啊？芒果。姐姐都中意食芒果嘅喎。唔好中佢啊！一中佢得戚㗎啦，睇佢樣幾得戚。食雪糕都得，不過要食完飯先，仲要食多啲菜，要飲多啲湯啊！等我嚟啊！老豆，你呢招真係萬事萬靈啊！阿妹細個得，呢家又得。你都飲多啖。唔使，我包。爹哋，真係唔開心啊！ Jackie 瞓咗啦。係啊。正話見到你同我媽喺廚房度傾完之後，阿媽出翻嚟，成個人輕鬆晒咁。你同佢講啲咩嚟啊？唔話你聽。冇啊，其實女人好簡單嘅啫嘛。你肯花啲時間同佢傾下閒偈，咁佢嘅心就唔會有時間諗埋一邊。咁唔諗埋一邊就冇嘢噶啦。其實我同 Auntie 都冇傾啲咩特別嘢，真係傾閒偈㗎咋。橫掂 Jackie 以後都要去你屋企噶啦。我去接個仔嘅時候，咪順便同 Auntie 傾下偈咯。唔該晒。其實唔係話你帶 Jackie 嚟，我哋幫你睇住 Jackie，而係你得閒嚟睇住我媽啫。做咩咁客氣啊？唔係我幫你，係你幫我噶啦。不過我都唔知道我可以帶 Jackie 去你屋企幾多次咯。咁啊係，遲啲你都會揾翻個人照顧 Jackie 噶啦。係啊，我驚我未揾到人之前 ，Jackie 都唔喺我身邊咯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前夫話想攞翻個仔，佢最近做翻生意賺到啲錢，咁啊有一個幾好嘅女朋友啦，即將要話去結婚嗰隻喎。佢同我講話想攞翻個仔，因為佢先至可以俾到家庭溫暖俾佢，而我咧就唔得，因為我就淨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啦，咁我又要做嘢，所以我就冇時間睇住個仔。唔怪得知你今日咁緊張留住嗰個方姨。你係驚你冇時間照顧你個仔，跟住你前夫會搶走佢。我真係驚，我真係驚我冇咗個仔。唔使驚，我幫你想辦法，唔好咁樣。唔使擔心嘅 ，Auntie 同 Uncle 咁恩愛，好快冇事嘅。爹哋個人係翻咗嚟啊，咁但係佢又唔多出聲喎，有時一早就出咗去。好似唔想留喺屋企咁樣啊！我諗 Uncle 都係一時間接受唔到 Auntie 呃佢啫。咁等佢下咗啖氣 ，Auntie 同佢解釋下，應該冇嘢嘅。希望係咁啦。佢哋不嬲兩個乜嘢都會同對方講㗎，
從來都唔會隱瞞。但係呢次媽咪為咗報數呃爹哋喎，咁難怪爹哋咁嬲佢嘅。咁俾人係慘㗎啦，仲要俾自己老婆俾啲時間佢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兩個人喺埋一齊最緊要就係坦誠啊。咁既然係愛對方嘅，就乜嘢嘢都要講出嚟，乜嘢都唔可以隱瞞，一齊分擔啊嘛。你話係咪啊？係㗎，尤其是對自己中意嗰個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千祈唔好呃我啊！如果唔係會死得好慘㗎。咁毒嘅咒我死啊！喂，OK， 即刻嚟。收，唔關你事啊！有得冇走？走！唔好意思，sorry 啊。嚟，做乜事？唔該晒。嚟，起身。嚟，嚟。點啊？彈追把打你啊？唔知啊。頭先啱諗住開檔，點知俾人跟，咪打俾你咯。哇！做實搞你㗎啦！啊，開頭落冇啊？唔使啦。俾人打到咁，都唔報警。報警咪仲麻煩，唔使啦。爛晒又冇理啊，係啦。都話唔使咯。你唔報警都要去醫院啊嘛，大哥。我冇事喎，我又行得又企得，得㗎啦，放手啦。叫你醫院你唔去，叫你報警你唔去。報警有咩用啫？冇證冇據都拉唔到佢哋㗎啦。何況我底已經花晒啦。如果真係激嬲咗炭追啊，就唔知頭先咁樣㗎啦。總之你有咩頭暈身慶啊，記住出聲，唔好死頂啊！啊，嚟，唔該晒你啊！你兄弟客咩氣啊？咁啊係啊，中學到而家都真係10幾年㗎啦。嗰陣時我 Form 2，你係 Form 6。我話全班最矮嘅，諗住打籃球增高。點不知咧就俾籃球隊個死肥仔強成日蝦你啊嘛，笑你死矮仔啊嘛。你記得喎？我梗係記得啦，嗰條友犯眾真㗎。好在有你呢個師兄兼籃球隊隊長幫我啫，如果唔係成年唔使掂個波皮。你啊巴閉啦！一個暑假翻嚟之後就高過肥仔強，啲波掂咗咁多，嚇到啊！佢即刻退出咗籃球隊啊！關咩事啊？有你幫我練波嘅啫。不過講真啦，讀書嗰陣時咧真係最開心㗎。嗰陣時你幫我，而家俾我幫下你啦。喂，你呢度咧環境真係麻麻地，不如我幫你揾個間，再唔係你同我一齊住啦。我一個人冇乜所謂嘅。唔使啦，我單身寡佬又唔慣同人住，呢個地方啱我㗎啦。唔中意啦。喂，佢就係嫂啊？係，就係佢咯。佢究竟點死啫？咁多年兄弟，有咩唔同講喎？係我衰啊！如果唔係我一時貪念，佢就唔會死。阿慈，老公，你塊面做咩啊？你俾人打啊？哦，冇嘢，我自己唔小心叉錯腳，碌咗樓梯啫。你一個人喺裏面最好好地照顧自己啦，點會咁唔小心㗎？放心啦，我冇事嘅。你個肚？我生咗啦，係個女嚟㗎。係啊，生咗個女啊！好。你記住幫手諗下改咩名，下次嚟嘅時候話俾我知喎。好啊，下次你嚟嘅時候，唔知有冇下次啊？你係咩話？冇嘢。阿慈，你要好好咁睇住我哋個女，唔可以俾佢有事㗎。係啦，嗰班人仲冇嚟揾你啊？有啊，佢哋久唔久都有嚟揾我㗎。不過我都算耍得佢哋掂啩。你放心啦，我將個女交咗俾媽咪照顧，你唔使咁擔心喎。你記住唔好周圍去啊，唔好俾佢揾到你啊。仲有，你唔好信任何一個人講嘢，知唔知啊？我知㗎啦。阿慈，你聽清楚我講乜嘢？你記得要去拜我阿媽。你阿媽？係，拜完阿媽之後，帶埋個女去玩。
越遠越好。阿慈死咗之後，嘉嘉就跟住佢婆婆。其實我一直好想認翻自己個女嘅，但係日日都係自己唔好。如果我唔係貪嗰400萬，佢就唔會死嘅。知唔知邊個做啊？我都好想知道啊！炭追同太子都一直好想攞嗰筆錢。阿慈嘅死一定係同佢哋有關嘅。邊一個攞咗嗰筆錢，就係殺死阿慈嘅兇手。我知道阿嫂嘅死對你打擊好大，但係千祈唔好諗你報仇啊！知唔知啊？我點會報仇啊？係我唔好先累死咗阿慈。其實我自己都好內疚㗎，我都唔想有啲乜嘢行差踏錯。咁就啦。我只係想知道邊一個係殺死阿慈嘅兇手，然之後拉佢坐監，還阿慈一個公道。放心啦，呢啲交俾我。到時真相大白，我就會認翻自己個女，可以同佢過一啲簡簡單單嘅日子，可以重新開始，重新做人。一定得嘅。喂，我住啊！冇，喂，唔諗住塞翻俾我啊！當我借你又好，咩都好啦，你有用用咗先啦。總之有時 call 得㗎。唔該晒。喂，點啊？喂，你喺邊度啊？我買咗宵夜，上緊你屋企啊！哦，咁好啊，我即刻翻嚟。你有急 call 啊？非常急啊！走先啊！你識路㗎啦嘛？得㗎啦，小心啊！哦，得啦，大哥。我就嚟出世啦，就嚟出世啦，第時你會，哎呀，做咩？佢又睇我喎。哎呀，咁曳嘅媽咪，第時佢一定好腳法嘅啫。一定係仔嚟嘅咩？我中意女。女我都好中意㗎。係咩？仔女我都中意。食啖先。好幸啊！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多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。